哋表演嘅觀眾。呢個福祿壽有咩贈俾我哋台慶咧？TVB Happy Birthday！ 哇，勁啊！點啊？有幾勁啊？呢個 MyTV Super 咧，短期之內咧已經突破咗160萬個用戶，即係話比原定嘅目標時間足早咗1年咁多啊！犀利，恭喜晒！咁我哋咪需要好多節目嘅內容咯。梗係啦，尤其是劇集啊，要拍好多劇。我知道出年啊，有好多啲續集啦，劉老表3啦，唐，覺得應該要拍續集嘅。有啲咩滄海遺珠咁咧？姜啊！哇，係喎，姜喎！有幾姜啊？喂，梗係姜啦！啱啱選完個港姐冠軍出嚟都未拍過劇，即刻就捧佢做女一。你話 TVB 係咪最姜？唔係，鄭嘉穎姜爹。點解啊？鄭嘉穎打破年齡界限，即刻一手立咗我哋嘅出爐港姐冠軍，所以我話男主角最姜。啊，我覺得係陳凱琳啊姜啲喎。點解咧？如果屋企唔翻去啲男朋友度瞓。咩瞓啊？訓話。哦。所以我話咧，女主角最姜。不過通常咁樣嘅，嗰啲男女主角搞埋咗一齊之後咧，任務完成咧，續集應該係唔會再拍㗎啦。咁揾邊個拍啊？你啊！你啊！我有幾姜啊？你咁姜喺雙白線度 U turn，然之後架車都 burn 喎。阮兆祥最姜。最姜。OK， 就當我做男主角啦，邊個做女主角先？啲女主角好中意揀戲拍㗎，所以要睇內容。我覺得可以拍姜嘅3部曲，第一部叫做姜，第二部叫做葱，第三部叫做蒜。如果係姜葱蒜嘅話咧，最好揾啲同飲食有關嘅女藝人翻嚟做女主角就最好啦。咁又好有呢個份量先得喎。係啊，揾邊個啊？不如揾佢啊！哇！揾肥媽。呢個好喎！如果鄭嘉穎連佢都咁據為己有嘅話咧，鄭嘉穎真係最姜啊！不過如果將一個飲食嘅主持咧立咗過嚟拍劇嘅話咧，咁以後嗰啲咩食評啲啲啊，食評啲啲啲啲啊，食評啲啲啲啲啲啲啲咁點算咧？唔緊要，有一個飲食節目咧可以開續集嘅。咩啊？區開火。哦，李錦聯咧同埋阿大王做嗰個，唔好揾佢哋做主持啦。有啲咩主持救火啊？有啲咩主持比佢哋兩個更有火花嘅咧？一對新主持咩啊？龔嘉欣同埋莊思明。嚇點解啊？啊係喎，當阿龔嘉欣同埋阿楊明去喺英國度參加婚禮嘅時候，莊思明喺香港嗰度開火。哦，咁啊，當佢走出去 Astro 頒獎典禮嘅時候，龔嘉欣喺香港開火，所以佢兩個真係可以區到開火。啊，咁除咗戲劇節目同埋綜藝節目之外咧，仲有咩啲更豐富嘅節目咧？喂，體育組啦，奧運之後有咩巨獻啊？啊，我好期待今年嘅男子單打乒乓波同埋羽毛球。你有福啦！聽講公司咧啱啱就重金買咗呢一個男子球賽單打嘅直播版權啊！係咁乒乓波邊個單打邊個啊？洪永城單打馬國明。哦，咁羽毛球咧？馬國明單打洪永城。哦，咁邊個做呢個國際嘅裁判啊？唐詩詠啦。喂，但係最後邊個會贏啦睇唐詩詠心情啦，呢單嘢得你可以拆得掂嘅啫，好難比分呢啲。但係嚟緊咁多節目，我哋需要好多人才喎好戲之人啊，新地好戲王咪夠咯。唔好揾佢哋啊！新地好戲王都唔得。講埋淨係新地好戲王，即係新地先好戲咧，一至六啲戲麻麻嘅啫。唔係啊嘛，我唔信。我覺得新地好戲王咧，簡直可以用唔同方法咧演繹一啲本身好正經嘅節目嘅，例如係你健康嘛嚇，唔係好明。我話俾你聽，試下用新地好戲王唔同角色嘅方法演繹一次俾你睇，睇下你估唔估到係咩戲？即係我估咯喎。係，我就俾你估啊嘛。你估嚟，嚟，估一次，準備 music。誘惑太多，令人犯錯。哎呀，sorry，你冇嘢嘛？你健康嘛？哦，不如咁啦，我俾啲錢你買藥食。咩戲？喂，我問下蕭正楠啊，呢個係邊個啊 ？Bosco， 幕後玩家係嘛？就係蕭正楠，我又玩，好易估。我想扮，我中意扮。好，嚟，係第二個 music。嗱呢個咧啱啱做完律師啊。騎士，你健康嘛？騎士健唔健康呢？我就唔知，不過我就麻麻地，因為啱啱切咗條腸。不過好彩，聽講冇擴散。啊 ，King Sir，祝你身體健康，早日康復。身體健康 ，King Sir。快啲嚟台慶。喂，浩然，估唔估到邊個啊？律政強人啊！好嘢！
啊，有嚟第三幕，估下先。 music。 Daddy， 你健康嗎？我梗係健康啦，我唔健康嘅話，我點搞我自己個女啊 Daddy， 我係你個女嚟㗎，除鞋先。有人估到啊，喺邊度啊？會唔會係巨輪2咧？冇錯啦，就係佢哋要俾掌聲陳凱琳啊，做得好好啊！所以話咧，係啊，呢一段片咧，鄭嘉穎朝睇先起到身嘅。係咪啊 ？TVB 真係人才仔零舍多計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得罪晒咁多位。務求呢一家大細咧就覺得好睇。好啦，出年咧就係我哋 TVB 50週年，亦都係我哋福祿壽10週年成立嘅日子。喺呢一度，我哋代表福祿壽恭祝公司多福多祿多壽 TVB Happy Birthday！